嗱嚟啦！上期搞完個燙種，而家咧就嚟整個蒜香黃油麵包。配方入面除咗黃油、鹽同埋酵母，其他咧都一次過擺落去麵包桶度。牛奶咧，我建議大家預留10克，因為大家嘅麵粉吸水性係唔一樣嘅，所以咧要留翻啲嚟走盞。呢個燙種大家記得擺埋落去啊！因為我經常做埋啲咁嘅蠢事，擺喺冷藏嗰度咧就唔記得啦。剩低咧就交俾廚師機啦。我哋先用低檔混合，混合到睇唔到乾粉咧，再轉翻高檔繼續打麵。呢頭提醒你哋記得加燙種，嗰頭自己就唔記得加雞蛋。我真係經常做埋呢啲咁嘅蠢事啊！大家記得要睇清啲材料啊，唔好學我啊！崩潰啦！我真係崩潰啦！打到個麵團有粗膜呢，我哋再擺入鹽同埋黃油，跟住呢，再繼續開低檔去混合材料。到黃油都睇唔到呢，我哋再將酵母擺入去，等酵母都俾麵團食晒入去呢，就可以轉翻高檔繼續打麵啦。做細麵包嘅麵團呢，唔使打到手套膜嘅，打到有7-8成呢都 OK 噶啦。呢度一份量呢，大概可以做6個嘅，咁每一個麵團仔呢，大概係65克。分好咗之後呢，將呢啲碎嘅收翻喺個底度，包翻實佢。將每一個麵團咧都收翻完。一般整呢啲麵包仔，我加咗麵種嘅話咧，都係一次發酵，因為對，就是因為啦。其實你有時間嘅話咧，最好就發酵2次咯。跟住再密封鬆弛15分鐘，鬆弛好咧就可以嚟整形啦。呢個麵團整形係比較簡單嘅，先撳扁少少，由中間1/2呢度開始，跟住壓出去，跟住咧就向兩邊壓闊啲。呢一度咧剩翻個拱形，唔好喐佢，呢個角度會清楚啲。嗱，睇到呢度個拱形噶，跟住再反個面，光滑個面向下，個底呢度咧壓薄佢，跟住咧由上面捲翻嚟，捲一捲，再推一推，捲一捲，再推一推，跟住個底呢度咧捏實佢，再碌一碌長。嗱，咁樣咧佢就可以中間厚，兩邊幼啦。發酵嘅時間同溫度咧都係一個參考。總之我哋最終係發酵到1.5倍大咧就得啦。如果烤箱發酵咧，記得擺翻一碗熱水。發酵好之後咧，滾肥嘟嘟嘅，摸下佢，佢會輕輕回彈咧就 OK 啦。再攞把鋒利啲嘅刀仔喺中間嗰度界一刀。今日用呢一個現成嘅蒜香黃油醬。再把蒜香黃油醬擠在縫隙裏，再喺麵包嗰度薄薄地搽翻一層全蛋液。烤箱咧就已經提前預熱好噶啦，我哋咧就擺喺中層嗰度烘烤。出爐啦，香到姥姥家啦！再加多啲歐芹碎去，係咪就似模似樣呢？同出邊麵包鋪買嗰啲係一樣嘅。嗱，你睇下，佢真係好鬆軟噶，而且回彈得非常之快，所以佢嘅口感咧係好 Q 彈嘅，入面嘅組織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啱出爐嗰陣係最正嘅。個雞字啦！